咁啊哪吒陳塘關咧就好勇鬥狠，成日闖禍。哪吒 C 闖禍嘅核心事件，嗱佢係一環扣一環㗎嚇，即係鑊鑊新鮮鑊鑊金嗰種嘢嚟㗎。第一階段喺東海玩水嗰陣時，引發連鎖反應，驚動咗龍宮喎。天氣熱咁點啊？天氣熱梗係飲水或者游水㗎啦，係嘛？咁哪吒 C 就選擇咗游水。喺東海口嘅九灣河裏邊，用混天翎喺度玩水，喺度沖涼，可能攞條混天翎喺度擦下擦下咁啊，紅光萬里，驚天動地嗰陣時，東海龍宮就發現，喂咩事情係咪有咩仙家或者有咩事搗亂？龍王敖光就覺得好奇怪，就派咗巡海夜叉上去水面睇下發生咩事先。夜叉一上到水面，見到個僆仔喺度玩水喎，咁梗係兇下佢啦，就惡形惡相咁問佢：喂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哪吒 C 覺得佢又醜又冇禮貌，一怒之下就攞乾坤圈一打落去。點知乾坤圈威力太大，一嘢就將佢打到一命嗚呼頭破血流啦！呢樣嘢都未咁算嚴重啊！龍王三太子敖丙嗱，敖丙唔係茂丙敖丙知道之後，哇喂，有人打我條僆喎，咁咪嬲啦，係嬲帶兵上去，喂諗住捉拿去歸案噶嘛？點知你知㗎啦，你捉我時，你嗌我唔走，唔通真係企喺度俾你打咩？兩個哇打起上嚟啦！咁哪吒 C 用乾坤圈擊敗咗敖丙，跟住就話：喂，你係龍，等我就抽咗條筋出嚟俾我老豆用，我就唔知當領呔又好，當皮帶又好啦，呢個就唔理佢啦，係嘛？抽咗佢條龍筋之後，哇！個龍王就知啦，喂，大佬你打還打，而家打死咗我姐，仲抽埋條龍筋喎！哇！咁梗係傷心，哇！簡直一定要上天庭告御狀，李靖父子討回公道。